又到暑假去旅行，我今次去嘅目的地，轉頭話你知。冇錯，嚟咗泰國啊！對上一次應該係23年，3年前。今次我哋再睇下有咩嘢食，睇下咩玩先。咁我度資料搜集。咁啊，依家睇下揾車走先。我哋依家坐依架的士去酒店嗰度擺低啲行李先。Go go go！我哋依家有啲迷路，好似揾唔到個地址。驚唔驚？好驚！但係我哋個司機同我一樣咁專業，都係揾到嘅。咦呀？醒目仔。very good。咦？入得去喎！睇呢間房點樣先？滿唔滿意啊？哇！哇！呢個廳，哇！再睇下先。廚房、廁所，哇！個廚房都好大。間房有冇上去睇過？2樓，哇！2間房1個廁所，都 OK 啊。睇下先，咦有 WiFi 喎。呢度門咧，去邊度啊？哦，露台，秋雨。睇埋隔離間房先。哇！屎坑沖涼都算 OK 啦，企理正常。呢間房就細少少喎，有2張床，都算可以。起碼唔係嗰啲乾鏟鏟啊！依家11點幾都算 OK，可以瞓到覺。睇埋3樓，有3間房喎。咦？依間又細啲。呢間又係細啲單人房。咦？呢個廁所冇咁企理喎。呢度去邊度咧？又係露台，幾個露台啊！露台出邊啲景，我以為係零啊！哇！呢度個洗衣機喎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啱啱睇完3層，你上面嗰可能都尚算滿意啦嚇。滿意。都 OK 啊。滿意啊？係啊。我就麻麻地覺得好似有少少殘舊咯。係啊。我未睇過啊。我覺得就係有舊嘅，但係都 OK 啦，比想象中。係啊。係。3樓就殘舊啲啦，但係1、2樓都 OK 啦。起碼獨立食嘢啊，咁樣自己可以上去瞓覺。咁我暫時都 OK 嘅。今晚試埋個冷氣，睇下夠唔夠凍啊。係啦，個冷氣唔夠凍又真係喺泰國好大鑊啊！咁啊，轉頭出去食嘢，再睇下咩食。阿成。91號啊！又係咧，阿成。好，嚟到泰國第一餐，求其中意一間餐廳食，因為肚餓。佢話頭先喺街邊嗰啲炸嘢都，但係都好想食個街邊頭先見晒嗰啲。可以炒翻去食。係。夜晚嗌啲嘢，之後睇下邊晚可以。係。可能太肚餓。我淨係想食嗰嚿榴蓮啫。係。榴蓮梗係一定要食啦。金咁㗎啦。係。呢啲好靚啊！誒，個飯嚟咯。哇！考試㗎喎。
哇，咁細個嘅，呢個係我㗎。呢個應該係你嘅，我嗰個肉碎飯。咦，真係好細！你睇個相啫。試下先。泰國冇肥婆㗎。哦，其實如果好似香港嘅兒童餐咁啊，試下呢個飯先。咦，呢度，誒 OK 嘅。哇，不過好辣啊！好辣！得唔得啊？你覺得？呢個勁啊！咩啊？呢個名堂咩名堂？咩名堂啊？呢個？仲陰功冬陰功火鍋。火喎，冬陰功火喎！哇，呢個賣相真係誇張。食完飯後果啊，食榴蓮。商場食榴蓮，哇！真係抵玩。哇！幾鬼使？係喎。都 OK 啊都。嗯。嗱都好食嘅都。食完飯搭咗半個鐘頭嚟到呢個扎到扎，咁啊呢度應該逗留3個鐘啊，同埋好在今日天氣唔係太熱，都尚算 OK， 起碼暫時冇乜汗出，同上次爭好遠。陳言之啊，好快又第2件戰利品，係嘛？購物意欲好強啊！鋪頭全部都係味精，哇，正啊！行咗，哇，都有4個幾鐘，真係好攰，又按埋摩，依家撤退。離開呢個扎到扎啊，應該揾嘢食。而家5點，應該揾其他嘢食。咁短期內應該唔會再嚟，真係太熱啦。有冇瞓隻覺？有啊。嚇？有啊，瞓咗。係瞓，我係瞓唔到覺。你咧？好舒舒唔舒服啊？幾好啊！幾好啊！有冇瞓隻覺啊？有啩。有。個 menu 㗎，長方形嘅。終於行完我哋嘅扎到扎，依家嚟到呢個 Central World 嘅商場食飯，終於有冷氣，好爽啊！咁啊，求其入咗一間食嘢啊！呢個魷魚試下先，試下呢個魷魚，哇，好似正咁啊！我有。哇！呢個咩啊？哇！呢個燒腩仔喎，正啊！係咯。哇！真係好似幾靚仔喎，燒到。點埋個上試下先。試埋呢個山蝦，醃山蝦。一開始我哋就話。哇！呢個山蝦都 keep 住，唔係話好似嗰時韓國嗰啲咧醃山蝦腍嘅，佢呢邊都係爽。試埋個三文魚先，唔係煙三文魚係咪生嘅？佢篤啲嗰啲青嗰啲。係啊。幾好食啊！係試下先。煙三文魚，唔係煙啊，又唔係香港嗰隻嘅，佢有啲汁，試下先。OK 喎。墨魚又 OK 喎，大佢好腍啊。因為平時食嗰啲墨魚好怕咧。其實墨魚太大嚿咧，平時都好常好韌咧，好似香口膠咁，係啊。你覺得最好食係邊樣？三文魚。三文魚。冇失望係嘛？你以為改咁耐，食完好嘢梗係飲翻個啤酒啦。有冇試過泰國撈河粉撈得起？有咁起撈咁起。父子檔，哇！呢個真係主菜。
等煲翻嘢先。如果我哋上次衰咧，淋到個座山咁高啊！冇晒白粉啊！呢隻半隻雞係嘛？哇隻雞點解兩隻雞！OK 喎。嚇，仲有煙嘅喎，揸得幾好其實。佢唔會揸到裏邊都鞋晒。哇！呢班餓鬼狂風掃落嚟，掃晒啊！哦，飽唔飽啊？七成幾啦。7成幾人哇！你啊真係可以食埋甜品啊嘛？你梗係留翻啲肚㗎啦，一下食咁飽唔得嘅。